大家好啊，歡迎翻返嚟呢個擺渡人系列啊。咁啊係2026年4月25號星期六，又係官賓嘅現場。我呢排都係習慣咗啦，早一日唔係早一日，黐線嘅。啱啱而家拎罐個啤酒係早一個站，因為咧我都係咧係即係有時候放工啊，或者去完一啲聚會啊嘅時候啊，都係有呢個牛頭角，即係九龍灣嗰方向去觀塘嘅方向啦，咁翻屋企啦。咁咧呢幾日咧開始會錄嘅 podcast 錄節目嘅時候咧，我就會早一兩個站落車，然之後咧去官賓，咁咧然之後咧就會開始一邊行一邊錄嘅時間啦。今日禮拜六啦，跟住見而家10點半到啦。官賓而家咩環境咧？就人好多，係啦，即係比平時比早兩日我諗多2-3倍到啦。有人多咗人跑步，多咗人放狗，多咗啲人喺度玩，有人啱啱經過啦，嗰度唱 live band 個位度繼續唱 live band 啦。玩陀螺嘅人又多咗2門陀螺喺度玩啦，亦都多咗好多人喺度跑步啊、放狗啊。頭先見到有隻狗吠緊另一隻狗啊嘅時候啦，就係咁簡單。係啦，咁今日講咩呢？今日咧好想去講一樣嘢，因為今朝咧同個朋友去食早餐啦，跟住喺度傾下偈啊，睇下聖經嘅時候咧，咁就睇到啲好老生常談嘅嘢啊。呢個朋友好好啊，其實佢都好有好多經歷啦。咁之後睇下可唔可以介紹俾大家識啦。咁佢好多經歷，然之後佢亦都成就咗好多啦。佢都經歷咗好多，佢有千萬種理由，有啲嘢唔做，但係佢努力去做。我諗呢樣嘢就已經好值得大家尊重，因為點解？好簡單，佢有合情合理嘅理由，但係佢冇攞呢啲理由出嚟咯，就係咁簡單啫。咁翻返去啦，今日睇咩呢？遲啲再解釋啦，遲啲再介紹啦。咁今日睇咩呢？今日呢就睇呢個好撒瑪利亞人。我成日唔知點解攝錯咗咧，加埋個婦人咧就好撒瑪利亞婦人嘅，唔係好撒瑪利亞人。即係講咧就係話聖經裏面咧，耶穌咧講個比喻咧，就係話有個人去緊笪地方，跟住然之後俾啲強盜打劫擄笠唔知又剝晒佢啲衫，打到半死，掉佢喺條路邊。咁但係條路咧，其實又係去唔知咩城啲必經之路嚟嘅。咁其實就有其他人經過嘅。咁咧開頭咧有個祭司經過，唔同嘅原因唔理佢。然之後有個利未人經過，亦都因為唔同嘅原因唔理佢。然後第三有個撒瑪利亞人經過，見到佢咁慘就嚟死咯，醫佢救佢，就係咁。耶穌問邊個係好人，就係呢個撒瑪利亞人咯。翻返我哋度，對我哋生命裏面有咩挑戰呢？好老生常談，好老生常談嘅就係咩呢？就係你要去做，要去幫人咯，就係咁簡單。咁一啲咁簡單嘅嘢，我哋做唔做到呢？能力上做到嘅，心態上好難。點解？好簡單，唔想。點解唔想啊？喂，其實我哋特別活喺香港，個個都覺得自己有缺下啦，個個都覺得自己，我都搞唔掂自己啦。點解我仲可以幫人啊？或者，喂，不如人哋幫我先啦。喂，大佬，我先係嗰個瞓喺度俾強盜又搞嘅人。某程度有冇錯嘅，睇你咩角度啦。我都明白嘅，每個人都有自己嘅難處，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困難，特別喺香港咁高壓嘅情況下，你話我哋物質係咪好富足呢？看似都係嘅，計條數落去都係嘅，但係我哋都有我哋苦嘅位置咯，都有需要嘅位置咯。你香港其實好多有需要嘅人，亦都好多好困難、好挑戰嘅人㗎。問題係你願唔願意去睇佢、接受佢咯。即係呢個亦都係有感而發㗎，就係好我再早2日啦，即係教會裏面有啲聚會查經班嘅時候啦，佢突然間去講一個經文啦，就係耶穌去講啦，就係你要去愛人。咩係最大誡命呢？你要去愛神，盡心盡性盡主愛主你嘅神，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你嘅神。啱啱呢，因為我飲咗罐
飲咗兩罐青島，一陣間再講點解飲酒。盡心盡力盡意盡力愛主你嘅神，我條脷開始有啲打擊。呢個最大嘅名，第二誡命就係愛人如己。英文有好多版本都係講，佢唔係叫你 love others，佢同你講 love your neighbor as yourself。佢講嘅係 neighbor，咩係 neighbor 咧？鄰居，做個好嘅鄰居。鄰居同 others 有咩分別咧？就係嗰啲人真係你隔離嘅啦。我哋香港，我諗我哋好多人都係住樓噶啦。咁特別住樓嗰度，到底你喺你笪地方住咗咁耐嗱？每個聽嘅人都係諗緊一個問題：你笪地方住咁耐，你有幾認識你隔離個 neighbor 咧？佢個咩名？佢做緊乜？佢職業係乜？佢中意啲乜？唔中意啲乜？我諗好多人連第一個問題佢都未必答到，佢叫咩名？而家活喺香港，可能你已經住喺個單位10年，你都未必清教隔離個叫咩名。我好啲，我知道佢叫咩名，我知道佢大概做乜，但係佢中意啲乜呢？唔中意啲乜呢？佢單身拍拖定結咗婚唔知，咁佢有咩需要嘅唔知，最多關係唔算差，開門見到面打個招呼，嗌一嗌聲，就係咁多。今日我哋係咪真係愛我哋嘅 neighbor 咧？點解會突然間有感而發咧？就係、我最近都諗緊一樣嘢，就係我哋可以做啲乜咧？我哋即係有裏面有時同啲人最近講啊，我哋要去發展一下，即係可能 church 要發展下，唔同嘅地方要發展下，人要發展下，我哋向咩方向發展咧？例如我哋要呢個哇好得意，隻狗好得意。啱啱見到有隻狗，隻狗真係好得意。啱啱講發展下，例如我哋點發展下咧？例如我哋去傳多啲福音，帶多啲人返教會，唔錯嘅。我哋要去做多啲宣傳，等我哋多啲人認知度高啲，都可以嘅。嗱，唔係壞事先啦，至少。但係我諗我哋可能要多一步少少，就係我哋留意下我哋身邊嘅社區有咩需要，我哋 neighbor，我哋隔離鄰舍有咩需要，我哋隔離條街有咩需要，我哋隔離個區有咩需要，我哋住喺香港，我哋知唔知我哋隔離個區有咩需要咧？係啦，love your neighbor as yourself。我最近都係諗緊，當然啦，我都係處於個諗嘅階段，即係如果有多啲人可以，即係你聽到嘅，你有啲咩 idea 嘅，可以隨時 contribute 出嚟，因為耶穌佢一生大家都知道啊，佢會去釘上十字架之前，佢個幾年一路喺度遊歷。其實個地方又唔係遊歷好大嘅，都係個湖啊，圍住個地方行嚟行去咁樣。其實笪地方細過香港。佢你見佢成日去講道啦，但係其實如果你有認真去睇過，其實佢好多時候其實佢係去醫人、去幫人、去俾人哋所需要嘅嘢咯。甚至有時候佢醫完人，佢都冇講道就咁走咗去。甚至我相信嘅，我相信其實係耶穌裏面，佢醫人嘅時間係佢醫人幫人嘅時間係仲多過佢去講天國嘅時間。咁翻去佢，我哋自己係咪？我哋可以幫到啲咩人咧？即係我諗而家集思廣益啦，即係你有 idea 嘅，例如留下言啦，或者你有做開嘅，你一齊做咯，大家或者去 brainstorm 下咯，到底有啲咩可以幫到人咯？因為我突然間諗翻起，誒、我十幾年前啦，嗰陣咧，我仲係啱啱畢業定係我未畢業嘅時候咧，有個大哥哥啦，佢好好人㗎，佢好有善心嘅，雖然個樣睇嚟上嚟唔似但係佢好有善心。佢做啲咩咧？就係每逢咧嗰啲轉季節啊，即係嗰啲10月啊、11月啊，即係就嚟天氣會凍。你知香港啲天氣咧好絕㗎嘛，即係你呢個禮拜都領晒嘢㗎啦，即係星期一二。可能20幾30度，跟住早2日一個落雨，佢跌到可以夠膽死跌到低過20度，即係唔知有呢幾早2日，我諗大家都好
經歷到就係你着住件褸咧都係唔覺凍嘅，咪即係唔夠凍唔夠暖嘅，都仲係凍嘅。跟住去到今日又暖翻啦，你又係黐笠笠嘅，係啊，好鬼絕㗎！你香港呢啲天氣真係捉佢唔到嘅。跟住咧嗰個阿大哥哥咧，佢好好嘅，佢係帶咗我哋一班僆仔咧，咁做啲咩咧？就係臨嗰啲10月啊、11月啊啲轉季咧就洗樓。逐家逐係即係，因為你知咧有啲獨居長者村啊、老人村啊，咁啊逐家逐戶敲門就問佢啊婆婆或者阿伯伯咁你哋有冇啲冬天啊啲衫啊暖氈啊厚被棉胎啊，你哋放咗喺啲羽絨啊，放咗喺上格啊，即係嗰啲叫咩啊？衣櫃上格啊，咁等我哋幫你攞翻落嚟啊，咁你知啦，就係嗰啲年紀大咗咧，老人家咧，啲有時真係退化噶嘛。佢上年咧可以撐高自己咧，將個棉胎或者將件暖氈懟上個衣櫃上格。佢今年就真係未必做到噶嘛，同埋做到都冇揀你啦。又或者上年真係有啲親戚朋友啊、仔啊、老表啊呢啲幫佢手啊咁樣，但係今年真係唔方便。喂，咁真係天氣臨凍嗰幾日凍一凍，佢硬頂。喂，老人家真係有時候頂唔到就頂唔到噶啦嘛，即係會病，輕則就話傷風感冒啫，或者同埋對於有時候啲真係好老嚟講，個傷風感冒都好恐怖噶嘛。所以我就帶我哋去洗樓，逐家逐戶拍門。哦，唔係話你有仔女幫你啊，仲好啦，咁你哋開開心心一齊啦，咁我哋去揾下一家啦，咁樣就係做呢啲好簡單嘅事情，好簡單，但係就係啲人需要咯。咁亦都我有另一個朋友，即係亦都喺度 explore 下，喺度唔同嘅嘢咯。咁例如最近我亦都有上網去見到啦。我唔知係我去揾啦，定係呢個叫咩啊？Big Data 佢派俾我啦，就係機緣巧合之下，唔知點解我見到啦，係有個叫關師傅嘅人啦，即係佢好坦白講，佢都話自己生意失敗，但係佢自己都經歷過絕望嘅時候，佢而家都唔算成功，佢就係佢自己講啊，唔係我評論佢啊。我覺得我唔太了解佢啊，咁佢自己話未算成功，但係咧佢都好想去幫人。佢點幫人咧？佢每個禮拜都會去煮嘢食，去俾啲露宿者。唔單止露宿者，你有啲咩唔開心啊？你有輕生嘅念頭啊，或者你好大好大壓力啊，好苦嘅嘢啊，你去揾佢啦，佢可以同你傾下偈，請你食個麵，幫下你嘅時間，係咪真係幫到？唔知，但係佢願意去揾佢自己幫到手嘅嘢，盡佢最大嘅努力嘗試下去幫到手。其實呢啲係好值得尊重咯，不論佢結果如何。你好值得尊重，不論你同佢係咪立場相同，值得你尊重。不論你唔係好理解啊，佢係咪背後仲有其他 hidden agenda 咧？例如佢想為名嘅，去然後咁，咪大佬俾佢幫嗰啲又冇乜損失啦。咁佢都值得你尊重。咁今日我哋係咪可以揾到我哋自己可以付出嘅位置去做下嘢咧？我覺得我哋可以嘗試下嘅，但係有時候奈何唔係好有勇氣。有時咩叫唔係好有勇氣咧？最近即係嗱，唔係得罪人，我好尊重，我想盡力尊重大家嘅。就係去到呢樣嘢，就係到底其實我哋係咪咁執着於得唔得咧？點解咁講咧？就係我哋好睇聖經咧，我哋即係一班基督徒睇聖經咧，成日都見到噶。哇！你信心啊，你有信心啦，佢咩嗰樣嘢都得噶，有信心咪有奇蹟噶啦。咁但係現實中有冇咧？即係其實我哋都要好接受一樣嘢，其實奇蹟真係冇咯。係啊，奇蹟唔會從天而降嘅。係啊，我諗大家活咗咁多年人，我諗我哋都好應該接受呢個現實。我哋唔需要去拗，就係奇蹟唔
唔會重天降，唔係可能你突然間會中六合彩，但係你會咯，你保證唔到人哋會咯。奇蹟係唔會從天而降㗎，特別喺香港，即係我喺香港，我淨係喺香港住過啫，我冇移民過其他地方。我之前又喺大陸做過幾年嘅，但係淨係講香港先。香港係冇奇蹟從天而降㗎，好似琴日定前日咁講，香港從天而降嘅係得花盆同冷氣機，仲有竹棚啊！早幾年可能仲有咪早十幾年可能仲有呢個叫咩？可能仲有玻璃樽，但係奇蹟係唔會從天而降嘅。即係我唔記得睇咗邊本書啊，邊套戲佢講奇蹟就係你拼命定義努力千百萬次，然之後堅持唔知數載數十載，奇蹟就會喺中間其中一次會發生。呢個就係奇蹟。咁我話喂，大佬等到咁，即係等到我都枯萎啦，咁仲應唔應該再等呢？咁不如問下，其實你有幾想嗰樣嘢發生咯？其實就係咁無奈噶啦，即係奇蹟就係一樣咁嘅嘢，即係聖經度講，你在信之人係凡事都能，即係你要信咗先咯。有少少賭博成分嘅，即係我都好坦白講吓，唔通我同你講話嚟祈禱一定得噶啦？即係我曾經喺之前個教會同一個我好尊敬、我好尊敬嘅牧師，同佢有啲即係妙問妙答啊，就係佢同我講話，喂，教會啊，成日都揾啲成功嘅人嚟分享，大佬啊，成功佢梗係講乜都得啦，點解咁？但係問題就係佢呢個結果論嚟噶嘛，咁我哋可唔可以揾啲失敗人分享？佢話我都想，咁我佢話佢自己接觸嗰啲都係啲病患嘅 case 啊嘛，咁例如你有絕症，梗係揾個成功嘅上去分享噶啦，我都想揾個絕症失敗咗嘅上去分享，不過人哋都過咗身啦，點揾啊大佬？即係我又明嘅，同埋有時候成功嘅 case 係真係鼓勵到大家繼續堅持落去。嗱，我唔係否定，我都係好想鼓勵大家堅持落去。但係今日我哋除咗係去用一種好催眠式，就係你會得，你會得，我要成功，我會幫你祈禱，我會幫你嘅。嗱，唔係話嗰啲錯啊，但係好催眠式。今日我哋會唔會嘗試面對失敗，同埋我哋諗下，我哋今日可以做啲乜？好實在嘅可以做啲乜去鼓勵佢？例如啱啱舉啲例子，幫個老人家執一執屋，攞張皮嘅都冇講執屋。你見到一個露宿者，買一個飯去俾佢，嘗試下睇下佢有咩需要，observe 佢，接受佢，尊重佢，供給俾佢，唔係好多，盡你所能得噶，盡你所能或者盡你所意得噶啦。嘗試一下就係咁簡單，因為今日總有可能他朝我哋都係被需要一個，或者某啲範疇上我哋都係被需要一個。好好笑嘅，今日講一個好搞笑嘅例子，好搞笑嘅例子就係、我哋啱啱咧，係教會裏面啦，我哋喺度即係去傳福音啦，咁我哋定期都會搞啲活動啊，傳下福音嘅，因為大家一班年輕人啦，同埋我哋都想無論係為人、為神、為教會都好，我哋都想去將呢樣嘢帶出去嘅時候，咁我哋咧今次咧諗啲好玩啲嘅嘢，就諗玩 bingo 啊，即係咧有張紙上面啊有唔同嘅人，例如有個戴眼鏡嘅，有個內地人嘅，有個講英文嘅，有個啱啱放工嘅，一個結咗婚嘅，一個單身嘅咧，喺度跟住然之後我哋去傳福音，一個食雪糕嘅咁樣，咁然之後咧。可以重複㗎，之前問過啦，即係可以有一個人同時有一個人佢有戴眼鏡、有單身、有食雪糕咁樣樣。咁然之後，即係佢 fulfill 咗所有嘢咧，我就一條線。咁我哋玩 bingo 啊嘛，咁梗係越多點中越好啦。咁我哋頭先咧，咁我平時又唔係好理，咁即係有時趁墟咯，未同大家即係一班年輕人開心玩下咯，又冇害嘅，有時候覺得趁墟冇壞㗎，冇害冇所謂嘅嚇，真係冇所謂嘅，即係唔需要話樣樣嘢變得好有意義，即係唔可以講錯咗，sorry，樣樣要變得好疏啦，好實在。咁啱啱我係，跟住咧我哋去到玩咧，去到我哋去全福音啦，跟住有個女仔啦，
我哋兩三個人一齊全部咁啦，跟住我哋去到個女仔，跟住啊佢 fulfill 到某啲 requirement 啦，例如佢一個女仔，佢再傾傾下，佢係個學生，又中一格，跟住傾下，喂佢係內地生，又中多格，跟住咦跟住傾傾下。咦佢原來同我哋其中一個姊妹係同鄉嚟嘅喎，真係同鄉同到係唔單止同一個省，你知中國啲省一個省幾大嘅，即係你好似例如廣東省咁，一個廣東省即係可能成億人咁，都唔出奇啊！我實際唔知啊，咁但係你同我講話即係廣東省有1億人，我信㗎。咁然後佢係好搞笑咁，佢哋唔單止係同省。佢哋甚至係同嗰個叫咩 high school 同 college high school 咪一樣啫，咪即係中文嚟講咪一樣。佢哋同中學、高中，然後係同區，可能唔知會唔會係同一條村添，你真係估佢唔到。跟住佢哋即係他鄉遇故知咁樣樣，遇到鄉里啊，跟住佢哋即刻交換晒 contact，又 fulfill 咗一啲 requirement。跟住最好笑就係我咁啱我畫到條線，即係我望住我張紙，喂佢會好多 requirement，跟住我中間漏咗個窿就係、嗱我要揀一個係食雪糕嘅，咁然之後我又問你想唔想食雪糕？我請你食雪糕，咦佢話都中意食啊，跟住啱啦，即刻我去麥當勞俾佢撳個雪糕，又 fulfill 多個 requirement，搞掂，即係幾咁奸詐，即係我。所以佢又覺得呢個阿叔，即係佢學生嚟嘅，望住我，佢十零歲，望住我30幾歲啦。佢話呢個阿叔又幾好人喎，講嘢又幾有趣跟住又幾搞笑又肯請我食雪糕喎。咁但係我有個心諗咧，呢個靚妹咁啱又同我哋有個姊妹又幾啱傾喎，又幾熱情喎，又唔抗拒喎。佢又最緊要就係佢又幫我 fulfill 咗最後一格喎。咁其實你幫人時，有時候人哋都幫翻你咯。當然我話呢啲例子係咪你幫人時，人哋一定幫到你呢？唔知，唔敢 guarantee，但係有嘅時候就會有咯。所以好希望可以即係鼓勵到你，即係鼓勵到聽緊嘅人，就係嘗試下放開自己去幫下人，亦都嘗試下放開自己去接受人哋幫，嘗試下接受自己，嘗試下去接受，嘗試下去行多步。最近我都係咯，啱啱大家有涉過下講啦，啱啱飲咗2罐酒，係啊，最近咧都係咁啊，就係做嘢有啲壓力大啦，有啲煩惱啦，有啲苦惱啦，咁啱啱咧，我早個站落牛頭角站落咧嘅時候咧，行到海濱咧就買咗2罐青島飲下，因為想飲下少少啤酒，諗下有個微醺嘅狀態，但係其實我又去唔到嘅，唔知點解，即係我酒量 OK 嘅，呢排酒量比較好。但係啱啱咧行到去咧7嘅時候咧，就發覺哇呢排啲酒咧真係大特價咁啊，樣樣嘢咧都係12蚊2罐，15蚊2罐，有啲可能18蚊3罐咁樣樣。咁啲青島嗰個叫咩啊？斯威都係啲平嘅，即係斯威講緊500ml嗰種大罐喎，唔係330定335嗰種喎。跟住有啲貴少少嘅味都係啲20蚊或者18蚊2罐嗰啲味，就係藍莓加士伯新力嗰啲咯。跟住再貴啲嘅可能10到尾1罐嗰啲味就係啲 Asahi 啊、Sapporo 啊、伊士班啊、即係麒麟啤啊之類似嗰啲啦。我啲好少飲嘅，我啲唔係好識飲嘅。跟住再貴少少唔係話，跟住可能有啲平少少嘅Genius 啊、黑啤啊、麥啤嗰啲咯。跟住有 Stella 啦，我而家發覺越嚟越多啤酒嘅。當你唔知點解嘅，你去旅行咧，去外國你發覺仲多。日本咧，佢直頭成個架啲啤酒係牆紙咁唔同種類嘅，好多味咧，嗰啲啤酒都有嘅。所以我都明白點解啲 YouTuber 喺度玩酒精路跑，淨係玩試酒都夠佢玩好多集。
係啊，所以因為呢排啦有啲壓力大啦，開始好多嘢諗啦嘅時候就，因為諗下就會諗到個腦實實地噶啦，實實地嘅時候咧就想整翻罐啤酒飲下，咁但係咧發覺飲完啤酒咧個腦咧都仲係實嘅，睇嚟真係要去到劈到自己去到所謂微醺嘅地步先得，即係屋企攞翻支威士忌出嚟對一對先，不過我又酒量還好嘅，但係我又唔係好即係自己一個人飲酒嘅，除非而家咁樣樣有時。但係咧屋企咧，我有支威士忌咧，真係好想開，即係嗱有盤啊，有興趣啊，即係一齊飲下試下。我支卡蘭嚇，支以呢個價位嚟講咧，呢隻酒真係我覺得冇得頂啊！再高啲嗰啲我唔識飲啊，即係你話你飲到去響嘅，或者你飲到去呢個叫做嗰隻叫咩啊碌頭啊，或者係去到 Scotland 嗰啲就唔係太識飲啦，唔係即係唔係太識分啦，唔係太識分啦。咁但係我自己口味嚟講呢隻我就唔錯，我幾中意。係咯，就係咁啦。所以啱啱講到呢度啦，就係好去諗下啦，自己可以做到啲咩去關心下身邊嘅人啦。同埋好好去接受一下啦，即係我講接受一下係接受一下，其實呢個世界好多嘢係好等待同忍耐，同埋接受一下，奇蹟係真係唔會從天而降。即係你明我唔會個意思係咩咧？即係我唔係否定嘅唔會，我係講緊唔好期望奇蹟從天而降，唔好期望祈禱係會得到被答允。會嘅，但係我哋需要祈禱。你要聽落覺得好矛盾，但係其實你經歷過，你明嘅。唔好期望祈禱得到被答允，但係你要祈禱。唔好期望奇蹟從天而降，但係你要努力去追尋奇蹟，努力去信，努力去盼望。哇，咁咪好戇居，係噶。但係有時候門徒嘅人生就係有啲戇居，或者好戇居。係咁啦，因為今晚都夜啦，即係今日咧，我由8點鐘出門口，搞到而家10點幾、11點幾嘅時間啦，即係，快啲翻去沖涼瞓覺啦。聽朝如果唔係有晏咗起身咧，咁啊搞唔掂啦。好啦，即係係啊，聽日咧係啦，或者之後咧，今朝咧食早餐嘅時候，有個朋友啦，我覺得佢真係好好嘅，即係佢係好想去介紹嘅，俾大家食嘅，希望咧就有機會咧可以去介紹佢啦，同大家識啦，一齊去傾下偈啦，分享下啦。我覺得無論係任何情況下，我哋都要去尊重，我哋都要去坦誠，然後努力咁去行落去咯。所以係啦，就係咁啦，夜啦，希望大家早唞啦，係咁先，拜拜。